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菠蘿仔自high實況台。喂，聲啊，唔好同我鬥大聲啊，唔該。因為夜晚夠到10啦就好啦，差唔多啦應該。冇夠啦，夠啦，唔好哼歌啦。好啦，今日歡迎嚟到菠蘿仔自high實況台。咦，我好似講咗God damn it！今日就會實況阿 Bird Story，應該係話重錄阿 Bird Story，因為本來係實況咗噶，你去Man Town 嗰度就知道，我係真係實況過噶。但問題係好嚴重嘅問題就係我 God damn 唔知自己喺度講緊啲乜嘢咯。係我一聽到我自己喺度做乜嘢，嗰度發開口夢咁樣，唔知自己做乜嘢我要連續去錄佢1個鐘啊，1個鐘再多啲噶呢個嘅 God damn 故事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呢個作為 Finding Paradise 嘅前傳阿 Bird Story 首歌係咪好好聽呢？廢話少講 ，Let's roll！提你，其實同 Finding Paradise 係冇乜直接關聯嘅。作者都係講明自己係唔會用阿 Bird Story 嘅任何嘅一個先響呢一個 Finding Paradise 嗰度嘅。咁所以係絕對冇直接關聯嘅，係不過係主角係就真係 Finding Paradise 嗰度嘅。而且唔知點解我有時覺得佢好似我呢，哈哈。我呢張電腦攞近少少，睇唔到。而家唔係全屏化，所以好難見啊。係，我係知道晒嘅所有嘅劇情噶啦吓。雀仔 background 圖好正呢個唔係重點。而家夜晚最啱就錄影噶啦。紙飛機啊，咦，傻啲呀！話時話，我冇接過一隻紙飛機係真係可以向出面掟出去係飛到噶喎。呢個時候咪講呢種嘢。阿 Bird Story 啲音樂就好似 Can Go 啲音樂，你真係要聽多幾次先有嗰種 feel 噶。第一次聽未必有咁深刻嘅印象咯。算會唔會係？嗨，話時話一個男仔到而家叫咩名我都唔知啊。作者都冇提過佢個名係乜嘢咯。話時話張床嗰張被 OK 喎，雖然我張被都 OK 噶。我冇台燈，雖然我真係對住個窗，但其實我係望唔到出面嘅，我幾乎係。森林啊！我住嗰度係冇呢樣嘢咯。我嘅童年回憶係由各種嘅動畫同埋各種嘅遊戲構建而成嘅。瞓唔着啊，男仔。咁樣趴喺度瞓呢，其實係唞唔到氣噶。我試過啦，咁樣仲瞓唔着添啊。我覺得硬係覺得呢種咁樣嘅街燈係好似好舊式咁樣啊。OK， 我哋行咯 ，Go Go，Let's Go。我哋每行嘅嗰一度嗰盞燈都會熄咗。
唔知係咪因為用 RPG 啊，所以好叻啊！佢300幾 map 噶，前所未見啊！係啊，佢係特登做個回帶咁嘅效果嘅，即係代表我哋嘅記憶要追溯翻去 I don't know 唔知去到邊度啦。有冇見到散落一地嘅紙張啊？等陣就會變成好神奇嘅嘢咯。哦，爭幾張？噔噔，紙飛機。呀呼！我都想坐上去喎，如果真係有嘅話。但係前提係真係有嘅話，我發夢冇發過咁樣嘅嘢咯。但我好似細個有諗過嘅，係攞住個哆啦 A 夢印章咁樣，唔知係咪夾埋落去個紙飛機度，跟住就當喺度飛緊啦，哈哈。哦，再熄多盞燈。嗰啲黑色嘅人呢，就真係路人嗰啲嘢咯，白色嗰啲係我哋嘅，同埋隔離嗰隻嘅嘢呢，你遲啲就會知道嗰隻嘅嘢係咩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追溯翻到去呢個回憶嘅起點啊！好熟面口呢，呢個鐘聲。你先8分鐘噶啦，咁即係話我講咗好多廢話啦，唉，1分鐘，預計我哋要凌晨1點先可以瞓到覺。哦，課室，我間學校嗰個課室呢就唔係咁嘅，但係大致上都差唔多噶啦。但我哋有 projector 嘅。話時話，我最近上堂嘅時候呢，都係幾乎係用腦心聽書，我都係幾乎係佢喺個位度做自己嘢啦。即係畫畫，同埋又或者真係唔知望住邊一度喺度發緊吽哣咁樣咯。但我又未去到佢嗰種咩幻想一啲嘢嘅，又未去到嗰種嘅，即只係發吽哣、發白日夢咁樣。咦，咪真係一樣？哎，同學，你想做什麼？你想做什麼？你想做什麼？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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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SHIT， 1764個開方係等於貓貓㗎。我下次試下先。係佢咩話？我好彩冇響班上面遭遇到咁樣嘅狀況啫吓。點解佢睇到我嘅？呢一個真係好想問嘅疑點啊！好，
，Let's roll！ 啊，如你所見，好力。哎呀，老師啊 ！I don't care about you. I can't hear you。 男仔唔使回頭噶啦，直接行啦。個背景個星星都 OK 啊，係咪？雖然佢係講佢嘅隻雀同埋佢自己嘅故事，唔係好關星空。不過是但啦。哦，一個比喻係咪幾好呢？嗰啲 locker 就好似係樹嘅樹幹咁樣。我真係覺得某程度上都幾似嘅喎。好，我哋想搖搖板啦。我記得我一生人裏面好似只係玩過幾次搖搖板啊？第一次啊？唉，唔記得咗啦，都差唔多啦。OK。唉，真係可憐啊！響公園有冇人同我玩？好，我哋行咯。原來我手上面攞住一本簿噶，我之前都睇唔到。好，同其他細路一樣喺度行緊呢一個回家嘅路途中啊！啊，好力啊 ！Can somebody help me？ 好。返到嚟咯！好力啊！唔關我部電腦事噶，我之前用翻我自己嗰部電腦都係咁力噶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屋企啦，152應該係呢一座大廈嗰個地址啊，嗬？係啦，啩？OK。係啦，大部分人嘅屋企都係咁樣，一個好細嘅大堂，跟住隔籬就有部 lift 啦。不過我個屋企呢係有2部 lift 嘅，佢得1部。不過外國唔興公寓呢家嘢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全部都係住獨立屋之類嗰啲嘢嘅。點解佢高我咁多嘅？OK， 呢度就係我哋屋企嘅樓層啦，有啲暗啊，而且又好長下喎。我想問點解會有老鼠嘅？其實嗰盞燈盞下，其實係咪預示緊啲乜嘢呢？唔知啊，因為呢個畢竟係嗰個男仔同即係佢嘅回憶同埋佢嘅夢嘅混合體嚟㗎，即係會有一半係真實，有一半其實係佢自己幻想出嚟㗎，所以有好多嘢係完全唔可以用 logic 嚟去解釋㗎。返到屋企咯！佢雖然啲歌係幾多，但係因為唔係成日都播啊，所以我根本係完全唔記得邊首歌打邊首歌。
To the Moon唔同啊，佢 Once Upon a Memory 同埋 Moon Greaser 加 Moon Wish 係不停咁樣用噶啦，係循環播放，咁樣間唔使幾多又播多次噶啦，係咁樣嘅，所以我會記得咯。我完全睇唔清楚呢張嘢係寫乜咯。不過大概應該就係話，Dear Son，咩？我今晚就會遲啲返嚟，你自己喺雪櫃度求其攞啲嘢食啦。Mom，咁樣就，我估係咁啦。幸好我屋企咧就唔係咁樣嘅。好啦。肚餓，要食乜乜啊！空腹係大敵也。一至個睇電視，真係感覺上係有啲孤獨咁樣啊！我夠自己成日一個人喺度揸住部電腦喺度自嗨緊啦。我哋睇下呢個出面嘅景色啦，係咪好正呢？我覺得好正喎。喂，我覺得呢張 background 圖真係 OK 嘅喎。好，睇夠啦。我哋係可以重複再睇嘅。我哋要做啲咩啊？唔係呢家嘢，唔係呢家嘢。死啦！我哋要嚟做咩㗎？台嗰度有啲咩嚟㗎？係 microscope 嘅，即係顯微鏡。話時話，我哋要做啲咩㗎？好啦，我知我哋要做啲咩啦，跳啊！可惜嘅係，我哋張床係完全唔似佢咁樣係可以彈到嘅。我哋嗰張床褥咧係硬㗎，所以我一直係好恨瞓呢一個酒店嘅床嘅。我哋要去搵嗰本嘢，佢嗰本。可以話係記事簿之類嘅，我估佢爸爸媽媽應該係研究人員啊之類。我第一次聽呢首歌真係以為係 For River 嘅 Piano Ending Version 啊，係。我聽 A Bird Story Piano 版都係咁覺得啊，係。Yesterday 係。乜鬼嘢都差唔多啊！真係，可惜我屋企係冇大到係可以俾我氹氹轉菊花園咁樣轉咯。Ouch， suck。佢喺度摸緊自己個面咁樣拍低啲灰塵之類，你唔執咩？
啊爺爺！哦，瞓着咗。但係我記得我唔會做下功課係瞓着咯，我係會打下機啊就瞓着咗係。有時有啲 game 好悶噶嘛。哦。Oh, suck! Yes, bingo! 佢連呢啲咁細緻嘅動作都可以做到啊，係。哦，披肩。好細緻啊！如果我全屏，我一定可以見得更加清楚。啊，說吧，說吧。哦，我想講，其實佢畫畫已經比我好好多咯。我係畫唔到啊，係素描還可以嘅。一單 cupcake I think cupcake is the best。但係我嘅早餐其實係得一個包咯，一個好迷你嘅包。落雨要帶遮啊，仔。特登唔帶啊！哎呀，我都有試過啊，呢一種情況，差啲俾車撞到啊！哦，返到嚟學校啦。哇，一嘢跳咗上去，好勁啊！3點啊，可而家係，又係沉悶嘅教學呢，一嘢瞓着咗。我會瞓唔着咯，係，因為好難瞓得着㗎，啲老師不停咁巡住嘅話，好難瞓得着㗎，真係。你至多可以係發白日夢，但係唔可以瞓着。哦，老師，hi。我哋咪應該分集數啊！唉，是但啦，30幾分鐘又斷啦。Hi，一嘢棘走嚟，嗨，啾！我想問現實中可唔可以做到呢家嘢啊？一嘢踢你出去咁樣。我硬係覺得啲音樂呢都係兔隊們做得比較好啊，哈哈。因為佢啲音樂真係冇乜點重複過，所以我真係完全對佢印象唔深咯。
音樂要不停重複，我先會記得深啲㗎。Upper Story 就係呢個弊處，雖然啲動作啊、嗰啲嘢啊、表情啊嗰啲嘢都做得好細緻啊，但係音樂呢，就單一旋律之餘，再加呢一個唔重複，我鬼知佢乜位音樂咩？啊唔係，落雨嘅。啊！拎咗，我以為拎咗。耶！落雨，落雨。我話俾你知，響香港你絕對唔會咁樣做咯。我話哇，落雨啊，好正啊！啲人係會當你傻㗎。睇睇呢一首歌真係幾 OK 啊！我哋跳水氹啦 ！Come on, Barbara! Jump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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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想試下。我冇跳過啦，呢啲水氹嘅話。我居然會俾一朵花棘住咗，真係唔知點解。不能淺踏青草嗎？應該差唔多呢個位嘅喎，我記得。好力啊！行快少少得唔得啊？保佑。應該呢個位啦。係啊，果然。啊，係咪幾勁呢？棵樹係識自己移動㗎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咯。OK， 我哋再等多陣啊。OK。雀嘅聲音係一隻雀唔知被啲乜嘢追住嘅情景。話時話嗰隻嘢係咩嚟㗎？我到而家都係唔知道嗰隻嘢係咩嚟㗎咯。哈！下雀仔，你隻嘅嘢啊！走開，走開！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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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頭先係咪跌親啊？係啊，就係呢一刻，我與雀仔命運嘅相遇啦，哈哈！就係喺呢一個雨天，我哋咁戲劇性咁樣改變咗對方啊！或者係我自己一個，即係男仔。哦，咁快停雨嘅。哦，hello 雀仔。有啲問點解唔整貓貓狗狗？我覺得咁樣咪冇咗嗰個意思咯。今日使唔使返學啊？得啦，所以咪話30分鐘一集咯。我以為拎咗添。啊！我哋冇拎到，我哋冇拎到。大家互相凝視住大家呢。我哋咪拎咗啊！我哋冇拎，我哋冇拎。
嗨，雀仔，嚟啦，過嚟咯。哦，佢隻翼受咗傷啊！我早知嘅。野生雀仔係好怕生保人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喐啦。仔仔嚟啦！OK，我哋係唔可以行近佢住嘅，暫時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向下行啦吓。誒誒，咩事？不知好歹嘅家伙又嚟追過佢，還是話呢隻幾嘢咩嚟㗎？set 唔係黐線，係貝羅，哈！想搶我隻雀仔，為使旨意啊！好鬧嘢，跟住佢就收入咗我嘅背囊嗰度啦。咁啊，即係證明呢一隻雀仔應該好細先啱嘅。咁究竟其實佢係咪麻雀之類呢？OK，呢個唔係重點嚟嘅，我知。因為我呢度冇 save point 啊，所以其實應該最好一直玩落去嘅。我到37喺36度就停咗一集佢啦。啱啱開咗 UBW 新坑，我哋又開到個 Albert Story 新坑。不過呢個坑好快填到嘅啫，因為呢個故事本身係一個好短嘅故事，夢幻童話式嘅故事。哦，雀仔，L，仲以為自己未被發現咩，雀仔？好啦，我哋係時候要返屋企啦。好，行咯。睇下幾勁，啲樹會為我開路啊！都話咗呢一個係由夢同埋記憶嘅組成嘅一半係現實，一半係夢嘅。我唔知叫乜嘢好啦。一個夢同現實參半嘅幻想啩。呢度就係診所，獸醫診所啊。係啊，好明顯噶。噔噔，獸醫診所。OK，好，我嚟啦。L， 係敲門。
人呢？睇嚟冇人喺度喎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今日就返去啦。我記得係邊個啊？呢個。彈得咁慢係咪 Yesterday 啊？佢有一首係簡直係 Albert Story Piano 版嘅放慢版，放慢版。嗰首叫做 Yesterday， 佢一首叫 Today 嘅 Today 係比較快樂少少嘅音樂，而 Tomorrow 雖然 To the Moon 都有一首叫 Tomorrow， 但佢呢個 Tomorrow 好似係同名啊，好似係差唔多啦，同名音樂。我哋又返到嚟我哋嘅 goddamn 屋企啦。好，因為已經37分鐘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呢就響呢集就完結啦吓。Hello， 係因為我哋屋企係唔準備攜帶呢個寵物入去嘅。我哋屋企我哋嗰棟大廈就唔係嘅，係可以俾養狗啊，係啊，貓貓狗狗寵物啊嗰啲嘢啦吓。但個平台就唔俾咯，平台唔俾你就唔俾你帶啲貓貓狗狗去咩咯？你驚成咁啊？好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為止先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